嗨，大家好，欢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两个妆容嘅，咁咧我就分别会用两个 Etude House 最新出嘅眼影盘啦，一个咧就系郁金香盘，一个就系星月光盘，去同大家做两个造型嘅示范嘅。废话唔多讲，我哋而家即刻开始啦！咁上条片咧，我哋就用咗个郁金香盘做咗一个比较夏日啲嘅妆容啦。今条片咧就会用呢个 Chilly Moon 嘅眼影盘啦，去做一个比较成熟少少、神秘少少。感觉的妆容，咁呢一个星月光盘咧一样有九只颜色嘅，咁佢呢一个咧就系用红棕色做一个主色啦，咁化出嚟嘅颜色咧亦都系会比较深少少嘅，咁个妆感会比较浓少少嘅。首先我就会用呢一个浅啡色啦去打底嘅。咁第二隻色會用到嘅咧，就係下面呢一個中間嘅磚紅色啦。咁佢係冇閃粉嘅一個顏色嚟嘅，咁望上去亦都係非常之有質感嘅一個顏色嚟嘅。咁我就會搽喺呢個雙眼皮接位同埋眼尾嘅位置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用翻中間呢一隻帶閃粉嘅紅色啦，加喺眼尾嘅位置做翻一個漸層嘅效果。最後啦，我就會用呢一隻偏銀色少少嘅顏色啦，咁佢有閃粉嘅，咁我就會搽喺眼中央嘅位置。部分咧其实就已经画完噶啦，跟手咧我就夹埋眼睫毛同埋画埋眼线咧，咁我成个嘅眼妆就完成噶啦。眼线嘅部分咧，一如既往我都系用翻我用开嗰支嘅眼线笔啦，咁就会填满翻内眼线嘅位置，同埋加长翻少少嘅眼尾啦，咁令到成个眼妆望上去咧唔会话真系好浓咁样咯。画完眼线咧，亦都系简单咁搽翻个眼睫毛液，然之后咧，亦都系用翻呢一个电热眼睫毛嘅机啦，去电一电挛啲眼睫毛嘅，令到佢更加卷翘同埋持久。最后唇妆嘅部分咧，亦都会用翻上条片介绍过嘅呢个 Dear Darling Water Gel Tint 咧去完成嘅。上条片都有同大家提及过啦，因为呢个 Water Gel Tint 咧里面有一个新鲜水果嘅萃取物啦，所以佢搽起上嚟亦都系非常之保湿嘅。除了化妆之外，大手饰也是一个增加你个人气质的一个好方法来的。那我自己呢就很喜欢这个之前介绍过的这个透明的锁链耳环，戴了上去之后呢真的个性满分的。好，今日条片咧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条片嘅话咧，记得俾个 like 我啦 ，follow 我嘅 IG 同埋 Facebook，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， 开埋个铃铃。我哋下条片再见，拜。